你覺得佢費盡心思係同你個同你個女洗腦係咪？你個女都咁大個咯，點同你個女洗腦先呢？咪就係咯，咁佢啊去到佢嗰邊又展現佢嘅母愛啊乜嘢啊總之好多小心思啦，我都唔想講佢啊。咁佢展現，咁佢行到過去，你唔通你想你個女咧冷言相對係俾人哋吓？總之咧就係、我唔想俾佢係咁，以後我個女佢係我個女嚟㗎，係第二個我冇咁乜嘢，係我個女嚟㗎，我唔希望佢日後個生活過得咁苦。倒數第一咪，倒數第二咪。欣欣媽咪啊，我哋噏乜？哦，你唔知道噏乜？我話俾你知，你冇聽過佢嘅故事係咪？即係話咧，呢個欣欣嘅媽媽，佢咧個女嚇，佢個女咧就嫁咗俾呢個唔係，佢係同呢個蔡老師嘅仔仔拍拖。咁呢個蔡老師咧以前咧就出咗意外，而家咧隻腳係咪定係個身體咧就行動唔方便嘅？隻腳俾人撞傷咗嘅，你聽唔聽到啊？其實呢個女方我同你講啦，其實嗱呢個女方嘅我同你講啦，其實呢個世界上啲人咧係好冷漠㗎。其實呢個老師咧，我話俾你聽，佢真係我同你講係好少咧喺呢個現實世界上嚟係可以體現到咁有溫情嘅一個人。咁你點解依家你個女嗰度，你個女佢有佢自己嘅人生，你去阻止啲乜嘢咧？佢作為老師，佢仲有成級㗎嘛，唔自己攬咪呢個你做咪唔使搞到而家咁咧。我問你。你依家連上嚟，你不停咁樣詆毀人哋，你有冇問過你個女？真係難聽啲講句，如果拆散咗你個女，你個女到時咧，佢諗唔開。多謝你啊，潘樂。佢咔叉咗自己點算？我話俾你聽啦，麻煩你多啲刷抖音啦。我話俾你聽啦，粵西啲女仔有好多都係過嫁去外省噶。我刷到一個咧嫁咗去寧夏，有一個嫁咗去甘肅。你個女最起碼都嚟講，點樣消耗都喺個本省度啩？係咪啊？反正之前如果佢唔要多管閒事，就冇呢啲事啦嘛。冇得咁講噶，你唔覺得你覺唔覺得佢呢個你呢個未到親家呢個蔡老師，佢係一個好善良好溫情嘅一個人咧？真係難聽啲講句，就算你個女第日遇到啲咩意外，佢唔會將你個女置諸不理。我話俾你聽啦，佢自己都冇有自知之明。你唔使自怨自己啦。我話俾你聽，你個女佢有自己嘅人生噶。你個女有幾個月嘅新人啦，上次佢上咗嚟講啊，如果你入得咁多，你個女啊到時同佢分咗之後，你個女咔嚓自己，我話俾你聽，你連唯一個女都冇啊！你咁中意管，你又仲停經未啊？你未停經，你再生多個去管飽佢啦！笑乜嘢啊？你都冇睇睇佢哋而家有咩新鮮蘿蔔皮？我應該嘅。呢個叫做歡樂嘅，你出把聲。我話俾你聽，真係㗎，如果你好中意去管嘅，你未停經，你生多個啦，你生多個管到你老為止啦。我管我個女喎，關你咩事喎？冇講玩comment字。我話俾你聽，我就將說話，你唔使喺度牙斬斬。我話俾你聽，我就將說話擺喺度。我就將說話擺喺度。如果你個女第日有啲咩咁唔開咔嚓自己，你喊都冇眼淚。必須摸嘅。你個歡樂啊？你邊個？你外國人嚟㗎係咪？你個歡樂？係啊，我係蒙了。咩意思？佢講乜鬼啊？我講工作嘅問題。你邊度人嚟㗎？我廣州人呢。咁你講英文嘅？你講咩？講越南話嘅？我喺澳洲噶嘛。哦，你係澳洲人啊？嚇，我係澳洲人，我廣東人嚟噶。哦，咁犀利嘅啲英文，我哋向你學下先得。我唔係英文嚟嘅，德語嚟噶。哇，覺得咁犀利㗎？啊？咩嘢？你仲識講德文嘅？邊個教你㗎？我唔識講英文㗎，我識講德文咋。咁犀利嘅，識講德文嘅，原來你。我喺度生活好多年噶啦。我過一兩日咧，我飛過去揾你啊。哦，好啊，過嚟啊。我而家先忙啦，我落嚟啦啊。好嘅，再見。拜拜。欣欣媽咪，我發誓我哋真係好中意欣欣噶，以後都會好好咁對欣欣。欣欣佢又好優秀，好善良。咁平時佢嚟到我哋屋企，我哋係肯定係當自己個女咁樣去對佢噶。梗係優秀，梗係好啦。你睇係邊個教先得㗎？你以為你啊？我就得呢個女，我大半生都係為個女做拼搏。我求下你，叫你個仔收下手，放過個女啦，好唔好啊？嗱，我話俾你聽，我最後講呢次，你聽唔明就算數啦。嗱，我最後話俾你聽一樣嘢，如果你依家你未經你嘅女嗰度喺呢度咧去拆散棒打鴛鴦，如果真係拆散咗，第日你個女咔嚓自己，你後悔，你唔好上嚟喊。我話俾你聽啦，有時啲嘢，我話俾你聽，佢每一個人有佢自己嘅命運，或者佢同呢個人同呢個人，佢或者佢淨係行一段，佢唔會行到終老。